我最深刻嘅貓瘟案例，最快12個鐘自己食翻嘢，白細胞接近0嘅時候，最尾康復。重點係全部都係喺屋企好翻。你又想知道，一定要睇埋落去啦。案例一，嘔都冇力嘅唐貓，一開始嘅主人揾到嘅時候咧，佢已經冇晒力啦隻貓，同埋會自己流口水添。呢隻唐貓揾到我哋嘅時候咧，佢已經係比較後期嘅階段，狀態已經好差噶啦。但係堅持到佢主人翻屋企，我哋嘅藥影都到咗佢嗰度啦，主人即刻幫佢落藥。咁我隔咗8個鐘左右咧，貓貓就已經可以捲起身瞓啦。咁啊捲起身瞓代表佢個腸胃係舒服咗好多，先至會咁樣嘅。正常咧，貓瘟養嘅貓咧，好多時都係冇雞墩咁樣嘅姿勢。咁我哋繼續幫佢打針啦，繼續做翻正常嘅治療啦。第3日咧，佢睇 CCTV 嘅時候咧，已經會自主進食，度過咗危險期啦。呢個就係貓瘟嘅家長最值得開心嘅時候。如果你有遇過貓瘟，你就會知道呢一幕有幾咁感動。想睇到我哋更加多治療好貓瘟嘅案例咧，歡迎 follow我哋，下集見，拜拜。